啊，師兄唔好推爆啊嗱，我啊你唔好吹我啊，唔好鬼叫啊！嚇！如果炒車落去真係死㗎呢度。哇！有個糯米雞喺個彎尾度啊！冇咁貼啊，師兄有壓力啊！有壓力啊！有壓力啊！同埋啱整咗啲 setting， 唔知會唔會推頭？哇！喂，好跣喎個頭，係啊，唔知係咪啲 setting 唔啱？哇！真係跣喎個頭。哇！爭啲跣低啊！哇！屌！喂，唔得，我頭好跣啊！我覺得啲 setting 唔係啱啊！唔使睇啊，但係冇咁快。有車，六角時啊，你哋六角時，六。你哋有冇六角時？我有六角時有，就我冇帶六角時，我冇六角時啊。謝撚咗，我淨等先，慢慢，好行得。唔得啊！支叉唔知唔係好轉到彎啊！支叉，但我唔知咩原因喎。最慘我唔知係咪硬得滯啊，定係個 rebound 慢咗㗎嘞喎。
屌，師兄又講啲唔老禮嘢，哇！喂，原來我未扣頭盔喎！屌，慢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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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，好撚招積啊真係！屌，點解呢啲嘢彈下彈下？屌喂，唔好意思，屌一個頭盔停幾次，個頭盔冇飛出嚟啊！我 feel 到個巴帶係咁蹬，個巴帶應該影到蒙查查，蹬個貓王。行唔行新路啊？你話？新路哦。嚇？你話咩啊？新路啊？試下咯。其實係舊路嚟㗎嘛。等埋支歌啊！慢慢撈啊，等埋支歌。到啦係嘛？志哥，等埋佢話俾。喂，志哥行右邊喎，點解？喂，使唔使飛啊你？我呢度好慢㗎啦，唔夠你快㗎呢度。屌！哎，佢話唔得喎。咩啊？我封咗啊？你話？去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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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！我行尾我行尾，定點？哦好，等埋啊！最sorry，有冇事？屌嗱，小心啲啊，落嗰時我嘔撚住啊！我哋等埋。哦，幾正喎，好似。唔係㗎，好大霧喎。係咩？嚟吧，冇咁快聲，唔使攞聲。師兄，你長褲有加持㗎。會，哦就喺呢度，呢啲。喂，停車，慢車，慢車。唉，真係唔好意思啦，
帶你行條閪路咧。未清啊！佢最慘呢係斷唔晒喎，如果唔係搬得開啊嘛。可以啦，師兄。哇！坐住落啊，前面個車手。喂，呢啲好玩喎，我覺得其實。哇！好窩啊！呢笪地。哇！哇！要戴眼鏡啊！呢啲。哇！喂，其實咧話時話，我都中意嗰啲原始山林路喎。但係咧最慘係要抬嗰啲啫，即係但係你實要抬㗎，屌！睇嗰啲，我中意玩呢啲啊。嚇，探索型，考技術得嚟又好玩。好。OK， 預留足夠空間。哦。好。我啲氣震已經辣腳啦，揩撚到佢。好，哇！好，得，好，俾你行咗先。轉左係嘛？呢個就落去。哦。你不過要唔好住，停一停。落去要睇車啊，幫你，因為你停唔到㗎。哦，咁算啦，唉。你睇下，你可以行去睇下。行咗落去就碌唔翻上嚟㗎咯喎。唔係，放低出。你得，哇，好撚斜。哦 ，OK 啊，我慢落咯，但係我落咗去先。OK。我 OK 咗先。OK。咁我睇我幫你睇車啊。唔使，我唔落。哦。我唔落。你褪後少少。喂，慢車，你咩捷哥停唔停到啊？喂，停啊喂！停到啊！你落去睇水先啦。睇完咪落去啦。我哋兩個落呢度啊？上身冇力。信心冇力。上下身都冇力。佢哋叫落㗎。唔係啊，Jason話要睇車啊嘛。O 唔 OK？ OK。睇到好斜，但其實就唔係好斜。其實真係好斜，只不過我哋覺得 OK 啫。唔係你睇下，屌超過45啦。係啊，但係70幾啊。其實真係斜，不過係冇我哋山車咧，幾斜都得嘅，係有嘢接嘅啫，最緊要。而家玩咩啊？睇嚟嘅。你話？打啊！
上下半身都冇啦。